你拎對鞋你過嚟俾我洗，翻嚟咧我都會用個鼻去聞下。咁其實係好正啊！我大家好，歡迎嚟到大灣區流行音樂文化交流協會，又係我 Aaron 啦。歡迎嚟到星級老闆嘅呢個環節。我哋今日邀請嘅呢位星級老闆係一位比較特別嘅老闆。咁我喺佢身上加一個潮流嘅 terms， 呢個 terms 就叫做斜槓族老闆。咁點解斜槓族老闆呢？一陣間就會有介紹噶啦。咁我首先邀請我哋星級老闆，今日嘅老闆就係 Angus， 歡迎。多謝 ，Hello， 大家好。係啦，咁我亦都俾另外一個稱呼佢啦，叫細羅 Sir。咁點解叫細羅 Sir 咧？咁我哋陣間轉頭傾偈嗰時就會知道噶啦。好，歡迎你 Angus， 係歡迎你嚟。好，咁啊之前有冇上過嚟咧？我第一次上嚟。第一次上嚟係嘛？咁啊都知我哋叫做大灣區流行音樂文化交流協會啦。我哋主要就係做關於流行音樂嘅嘢啦，希望將我哋嘅音樂、澳門嘅音樂可以帶出去大灣區啦。咁亦都呢今次係我哋嘅週年係啦，即係我哋協會嘅週年紀念啦，所以我哋特別製作咗呢個星級老闆嘅環節。咁啊，好高興你亦都上嚟為我哋呢個節目即添光彩啦。咁我以下咧，我哋訪談中咧有啲問題想請教下老闆啦。咁啊，阿 Angus， 我想問下你係幾時開始創業啦？同埋你嘅業務係啲咩咧？其實我記得當初我係2010年開始就創業。咁我嘅業務咧，最主要我係當時候我係做嗰啲名牌嘅清潔啊、維修啊、保養嘅。咁一直做到而家都有差唔多有20年。我都好後生嘅喎。因為當初嘅時候對呢樣嘢係有興趣，係同埋澳門咧係比較少人接觸呢樣嘢嘅，咁所以我就去睇書啦、去鑽研啦，咁樣去做呢樣嘢咯。所以係名牌手袋、奢侈品手袋嘅翻新或者維修係咪？係啦。哦，咁如果係咁，佢同交俾你哋去做或者攞翻去嗰個品牌度整嘅分別係咩咧？其實一般咧係你當初澳門嘅奢侈品嘅專賣店咧，佢哋通常咧要維修嘅保養都會可能會係寄翻過香港，或者係有啲咩嘅問題會寄翻去歐洲。但係我哋澳門咧就唯獨是澳門就係冇呢樣嘅項目，冇呢樣嘢嘅項目嘅維修，所以咧我就希望係帶咗呢樣嘢去即係幫到澳門嘅朋友咯。澳門嘅，因為我哋澳門玩奢侈品嘅朋友咧，當時都係比較越嚟越盛行啊，因為當時有好多譬如你話 LV 啊嗰啲啊、Gucci 啊。好多唔同種類嘅牌子，咁都會有遇到一啲問題啊，點樣保養、點樣清潔啊、點樣去維修咧，都係一個問題。咁所以我一直就都幾有興趣對呢一個行業，所以就做到今時今日啦。所以一開始你係由自己開始做嘅，自己睇書就自己做。當初嘅時候揾啲嘅資料啊，去睇書，去上網啊，跟住去揾呢一行呢個圈子裏面嘅技術嘅師傅啊，去研究，咁就慢慢就可以。即係就形成咗而家我哋今日呢間公司，咁樣咯。哦，所以喺呢個行業裏邊就20年，係咪？但係你係20零歲嘅啫喎。係其實就喺呢個真係數一數手指，真係20幾年。真係好難得，因為我有冇堅持，我執着咯。咁所以如果維修嘅除咗手袋，仲有啲咩係會做咧？手袋鏈啊嗰啲會唔會？電鍍啊、電鍍五金啊、鏈啊嗰啲都會翻新啊，都會做咯。哦，即係譬如有啲皮帶扣，咁可能佢嗰個扣金屬扣花咗啊，咁就可能會做一啲嘅維修啊，電鍍翻佢啊，就保養翻佢咁樣。咁我想問你，如果經過你哋維修之後，佢哋即係嗰個品牌會唔會喂你攞出去維修過唔係我哋保養即係唔係我哋嘅維修會唔會有呢個情況？其實咧，我哋一般咧遇到呢個情況，我哋都唔建議你會當係一手，當係去拎翻去奢侈品公司嗰度賣嘅。因為始終你翻新過，始終都係唔係都會行內人、專業嘅人士會睇到。係啊，咁即係我哋抱住係即係誠信做生意嘅，我哋都係唔建議你用呢樣方法去話去拎翻專賣店去做一啲嘅買賣啊咁樣，我係都係唔建議嘅。但係我亦都唔排除有啲客戶會係咁樣做，但係呢樣嘢我就控制唔到，喺我範圍之內咯。明白。一般就。我哋聽到最多嘅話就會可能會有啲會執佢嘅之後拎去賣啊，會可能會比較多。但係至於佢點樣賣咧，咁我哋真係唔係好了解呢個情況係。明白。另外頭先我都講過啦，我啱啱稱呼你 Angus 咧，另外有一個稱呼叫細羅 Sir，點解叫做阿 Sir 咧？細羅 Sir 嘅話，咁好多
朋友都知我叫細羅 Sir，因為我做過大羅 Sir。大羅 Sir 點解咧？因為我仲有另外一個興趣，就係 dancing，就係而家我哋都係一個跳舞嘅老師，舞蹈嘅老師。咁因為我爸爸都係舞蹈老師，咁所以我咧就即係大家都咁樣講落去之後咧，就話細羅 Sir、細羅 Sir、大羅 Sir、細羅 Sir 咁樣。咁其實都係好多謝我爸爸，都係佢教識我跳舞。咁亦都我都係 keep 住咁樣教咗呢個跳舞嘅行業，都係教咗都係有過10年㗎啦都。所以我喺呢度好多謝我屋企人嘅支持。咁就而家就係咯，大家都知道我叫細羅 Sir 啦。係咁就要學跳舞嘅就揾我咯。係邊方面嘅舞蹈咧？邊方面舞蹈我係要教嗰啲拉丁舞啊、標準舞咯，標準舞嗰啲為主。咁而家咧就發展就好多會係單人嘅舞去跳咯，就唔會再係規範於雙人嘅舞啦。係咁啊，而家都教嘅課都幾多，都所以就希望嚟緊通過你呢個節目，多啲人認識到細羅 Sir，咁啊希望可以更多學生會一齊去學跳舞。一定啦，我哋都係藝術㗎嘛，我哋就搞音樂，你搞跳舞。之後如果我哋要跳唱，咁就可以 cross over。絕對可以，係啦，絕對可以啊。咁阿細羅 Sir，咁如果喺你創業嘅呢個階段咧，一定有啲好艱難、好難過嘅時候，呢個係咩時間或者係一啲咩事令到你咁艱難咧？最艱難嘅話要每一件翻新過嘅手袋，其實即係我哋係有一種比較執着，一定係要自己過到自己嘅關，係真係做得好，我哋先可以 send 翻俾嗰件貨俾客戶。咁所以咧，又係有時做得唔好嘅話咧，我哋就係接受唔到。所以我係其實好執着於點樣會做得更好，艱難嘅係點樣去做得令到個客戶滿意咯。呢樣嘢係我係想做到俾大家嘅，因為我知道有好多奢侈品、名牌嘅手袋，大家都係好中意。係好有紀念價值嘅，咁佢點解要嚟我哋度翻新？因為佢想佢變翻靚，變翻更耐用可以係煥然一新嘅感覺。咁所以我哋一定要係每個袋我哋都會好小心去處理，亦都係了解到客戶嘅需要，同佢解釋清楚究竟我係點樣做啊，咩步驟啊，或者你做完呢樣嘢之後咧，你要翻去點樣去存放咧？咁我都希望係帶到更加多嘅知識俾佢哋知道係點樣做。因為好多時候我哋特別係澳門嘅朋友啦，佢好多時買咗個奢侈品嘅手袋翻嚟，佢唔知道佢點樣去存放。往往我哋澳門你都知道我哋係南方啦，比較潮濕。所以其實好多時候就出問題啦呢樣嘢，咁就即係幫到人其實開心嘅。我自己就試過有一次就即係人佢個手袋佢係有問題啦，即係可能係污糟咗啊，或者有啲咩問題啦。咁但係我幫佢處理咗之後咧，咁佢多謝我3次，佢真係好開心。我係好感動，因為我係見到呢樣嘢佢係好中意嗰個袋嘅。但係如果佢唔處理過之後咧，可能用唔翻，永遠都可能。或者擺埋一邊啊，永遠都唔會再拎翻出嚟。咁所以其實我係好感動咯，可以幫到人。呢樣嘢係我點解我一定堅持去做咧？係呢個原因咯。即係客戶嘅多謝同埋感謝我咁樣咧，所以我就會繼續俾到個動力，我繼續去前進，繼續去進步咯。咁如果你呢兩個生意咧，會唔會有啲低潮位咧？低潮位其實而家呢幾年會係算係低潮咯，因為始終。經濟啊方面啊環境啊大環境啊都唔係話咁理想，咁所以會係而家我哋多數嘅話咧都會幫一啲嗰啲連鎖啊，即係譬如嗰啲連鎖嘅奢侈品店啊做一啲售後嘅維修咯，咁就會慢慢度過咗呢幾年，我諗相信可能會好啲。咁啊喺即係大家老闆啦，一定喺創業嘅時間會遇到好多唔同嘅人啦。喺呢段時間你會唔會有一啲人哋好感謝佢，或者覺得對佢，哎呀，我好似有啲嘢對佢唔住，有啲愧疚，會唔會有啲呢兩種人喺裏邊咧？就冇咩對唔住人嘅，其實我哋就真係冇咩呢個我都唔知點答，就冇咩對唔住人，就亦都冇咩話要感謝嘅，感謝就上天就俾我一個咁好嘅機會去接觸呢樣事物咯，咁就同埋遇到一班好嘅師傅，呢個係非常之緊要，因為師傅佢係知道我需要係點樣去做，咁佢可以達到我嘅要求，係嘛？咁其實係雙向嘅，我一班好嘅團隊，咁先至可以令到我可以做到今時今日堅持住。你話如果我冇一班好嘅團隊，我可能我唔做啦，成日都俾人鬧，係嘛？
搞唔掂俾人鬧嘅話，咁我覺得就冇乜必要啦，係咪先？所以我覺得因為中意奢侈品一定對佢要求好高啦。真係好高㗎，有時我即係，但係就我覺得即係而家咧做咗咁多年咧，反而我咩嘅情況都遇過咯。你話即係已經係冇咩會對於我嚟講係比較困難嘅嘢。咁但係始終都係嗰句，即係希望可以大家可以明白呢個奢侈品嘅知識係點樣護理啊保養咧，其實呢個真係重點。咁頭先有講過啦，你幫個客人維修咗個袋，佢好高興，呢個係你好感動嘅事啊。有冇啲事喺你做生意裏邊你覺得好嬲啊？你一講起喂生意裏邊最嬲係咩事，我就醒起嗰件事，叮咁就諗起佢啦。其實有啲人係誤解嘅，咁譬如你可能你譬如你拎對鞋你過嚟俾我洗，有啲人會我對鞋污糟，我一定要洗到新嘅一樣咁。但係其實可能我哋當然我哋都係會去盡力去幫你洗啦，但係未必去達到你嘅要求，明唔明白？大家可能個概念唔同，咁呢樣嘢我會覺得有啲唔開心咯。因為始終有一樣嘢係大家係要明白，我哋冇可能會可以洗到你對鞋變新買，啱啱你專賣店買出嚟時候第一手嗰個感覺噶嘛，係嘛？始終你着過係唔同噶嘛。咁但係要希望佢哋嘅，我哋都會同佢解釋個心態呢啲要擺正個心態啊，千祈唔好有咁嘅觀念啊。即係咁，大部分嘅客戶都係會知道嘅，都係明白嘅。咁我哋都會事先同佢溝通清楚咯。咁如果跳舞學校裏邊有冇啲特別嘢發生？你感動或者嬲嘅事？嬲嘅事啊，其實感動嘅話咧，譬如我教拉丁舞啊、國標舞啊咁樣啦，咁其實我係有啲感動位就係咧，有啲學生佢係一張白紙。佢真係一步都唔識，咁之後通過我啲班，咁我直情我推佢出去表演，咁佢亦都好感謝我。佢話從來都未試過演出，未試過可以係站喺台上面。咁呢樣嘢我係即係好開心咯，亦都係點解我要堅持做咁耐嘅原因。係啦，咁樣啦，就好感動。如果嬲嘅就係啲學生唔聽話啦，係咪？我相信個個做老師都係咁噶啦。嬲嘅話就可能嬲嘅話就可能都。其實都唔會話點樣咧，其實都唔會話唔聽話嘅。其實嚟親跳舞嘅都，其實因為佢係當一個興趣啊嘛，都係好聽話嘅。嬲嘅話就真係冇咩話真係。有冇小朋友學啊？即係好細嘅小朋友。一係話我最主要我係教大人多，小朋友我比較少教，因為我大人嘅話，因為大人咧通常都係佢中意嗰樣嘢佢嚟學，所以咧我哋就唔會話好少話嬲佢啊咁樣咯。咁所以變咗唔同㗎，兩回事啊！你教小朋友同教大人係兩樣嘢嚟嘅。小朋友可能你會嬲佢，佢唔聽話，佢周圍玩、周圍跑，係嘛？佢又唔記得動作。但係我哋教大人嘅時候咧，我哋係需要有足夠嘅耐心，同埋愛心。只要你有呢兩樣嘢嘅話咧，我相信唔會點嬲嘅。即係當係大家當係學生，當係大家朋友之間。咁你唔記得我哋咪跳多一次咯。啱嘅。再唔記得我再跳多次咯。你再唔記得啊？你再報多一個班咯。係嘅。係啦。咁啱啱我哋講咗對員工嘅叮囑啦，亦都講咗對客戶跳舞嘅朋友，如果中意嘅就繼續堅持落去啦。有冇啲感謝嘅説話想對佢哋講咧？我就手袋公司嗰邊我就會叮囑我啲員工真係要非常非常之小心，因為每一件奢侈品，每一個客戶拎到嚟我哋嗰度，其實佢係好有紀念嘅價值，亦都係好中意呢個袋先會拎落嚟，係咪？所以我哋一定要好小心處理咯。你話好似我哋有啲聽過有啲同學話，洗壞咗件皮草咁就會影響到啦，公司亦都可能會要賠償啦，亦都可能會我哋都會點樣處理，其實都係非常之困難嘅一件事嘅。所以我希望我員工打醒十二分精神。第二樣嘢就係話我哋跳舞公司嗰度咧，就而家都好多嘅班別啦。咁其實我都要多謝班學生一直都咁支持我。咁就係佢哋俾到好多嘅概念我，令到我可以嘅教法不斷咁樣去改變。咁呢樣嘢我係好多謝佢哋咁支持我一直都。好啊。咁啊，平時做老闆啊，你工作即係兩間公司啦，咁一定有你工作嘅壓力嘅。當你工作壓力大嗰時，你會點樣去做咧？跳舞。每次我跳舞，如果有啲嘢係唔開心嘅，我就會跳舞。一跳舞咧，聽到啲音樂咧，我就會咩嘢都唔記得㗎，咩煩惱都冇晒。第二就係唱歌啦。其實我兩樣嘢都好中意。我好自細嘅時候我都好中意唱歌啦。咁就係咧，一直都冇機會。好彩我遇到你，我就再燃點翻我嘅火啊！咁就可以希望可以啲火唔好熄啦，繼續去燃燒。咁如果喺中意唱歌裏邊或者跳舞裏邊咧，兩個都講啦，揀一首
你一提你就會講起嘅音樂或者一首歌係邊一首或者邊個音樂咧？跳舞先啦。跳舞音樂啊？嗯。跳舞音樂有好多，係咁就嘣一聲第一下就諗到佢噶啦。Rumba。第一下諗 Cha Cha。第一下我會諗到 Sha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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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哦，係呢首。Sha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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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呢首開心，呢首開心。呢首開心，聽到你會聽到，其實跳舞聽到歌你就跟住佢喐嘅隻腳，咁其實係好正啊！所以你快啲過嚟報名參加我呢跳舞班。係好啊，梗係啦。咁如果唱歌咧？唱歌嘅話，其實我都係喺成長階段咁多年咧，即係我教咗跳舞都係10幾年啦。真係10隻手指有多啊！我都係2010年開始教，唔係都係07、08之間啦，一直教到而家，冇停過。咁係裡面好多謝俾機會我人啦，學校啊咁樣，其他學院啊俾機會我能夠有今日嘅我繼續教。咁係啦，一首歌就係總有你鼓勵。哇！呢首感動歌嚟嘅喎，係嘛？你得唔得？我 OK 嘅，一齊啊！好啊，係啦。咁啊，其實頭先我聽你講中意唱歌啊，咁嚟緊下邊嘅環節咧，我覺得你一定係非常歡喜。我哋呢個環節叫做老闆星呢環節，係啦，個星係唱歌嗰個星。咁轉頭就係到你表演咯喎。OK。別離夜，像融化了一切，夜雨中他的影子漸細，在消失的那刻，方知過去這關係，再經不起這風雨沖洗。別離夜，夢和愛已關閉，夜雨中他將身份代替，為他舉起傘子，擋開我眼裏的淚，瞬息間經已取走了一切。誰叫我這晚竟會跟你相遇，兩心正好枯萎。誰叫我這晚竟會又重遇你，同在情路跌低。笑一聲真湊巧，哭也找到安慰，就像痛苦已再不有關係。熱情就算枉費，柔情同樣美麗，讓無盡戀意回歸。笑一聲真湊巧，哭也找到安慰，就像痛苦已再不有關係。熱情就算枉費，柔情同樣美麗，讓無盡戀意回歸。也許一生到底，一切超出估計，但是我總會找到你鼓勵。熱情就算枉費，柔情同樣美麗，受囚用歌聲代替。多謝晒西眉老師，多多指教。你好啊，羅 Sir，係啦，跳舞你就最強嘅。如果唱歌同跳舞咧，你覺得邊樣嘢會即係個相差有幾多啊？如果俾分嚟講，如果我覺得就應該會係唱歌難啲。唱歌難啲。哦，咁你今次呢一首歌咧，係你自己幾多年前或者係唔好講幾多年前啦，係啦，唱咗幾耐時間？唱咗。或者係練習嘅時候多唔多？係近排唱翻呢首歌，聽到呢首歌就唱翻咯，咁樣咯。因為你個樣太年輕啊，所以唔似識得唱呢啲歌啊，應該。嗱，咁咧我就想講講咧個歌曲裏邊咧可以點樣去再調整下，唱得好聽啲嘅。例如咧喺主歌嘅時候咧，因為你個樣咧比較有時咧好愁啊個樣，或者可能係莊嚴係嘛，比較嚴肅啲，你就會皺眉。你試下咧鬆容少少，係啦，提眉少少。嗱，我哋試下第一段啦，係啦，你試下唱翻個別離夜嗰段啦。別離夜，夢和愛已關閉，夜雨中他將身份代替。係啦，嗱，咁咧呢個位咧，好似咧好 surprise 見到個 friend，喂，咁啊打招呼咁樣，提起個眉唱喎。咁跟住咧，第二個可以做嘅地方就係咧，
裏邊上牙教呢個位咧，好似微微想笑咁樣睇，別離夜，別離夜，咁呢個聲音出嚟咧又會好聽啲。咁仲有一個地方咧，可以揸咪嘅時候咧，揸翻低咁啲咁多，係啦。因為有陣時我見到你都會咁樣揸嘅，但係有陣時你可能緊張，你會揸高咗少少，咁個收音就冇咁正，冇咁自然啊。係啦，好，你試一次啊，提眉先。別離夜，夢和愛已關閉，夜雨中揸將身份代替。哇，係啦，仲有為陣他音舉起扇子，劏開我眼裏的淚，瞬息間經已取走了一切。係啦，覺唔覺得有啲咩唔同啊？同你平時唱嘅感覺，即係放鬆咗，係即係可以即係提高咧，會即係聲音會即係放鬆啲咯，會叻啲啦。係啊，唔使咁用力啊咬字嘅時候，因為咧好多時我哋可能唱下咧，會用咗講嘢嗰個腔嚟對唱，咁所以唱嘅時候可能實咗咯。好，第二個問題啦。咁咧，我哋試下咧去個副歌。咁咧副歌嘅時候咧，我哋試下咧揾一個地方。嗱，你試下咧少少捏住個鼻哥呢個位置，唔使捏實晒嘅，70%左右啦。你試下咧捏住呢個位咧嚟唱個副歌啦。也許呢個位開始啊，好，焗住少少聲啫。好，你試下。也許一生到底，一切超出估計。好啦，咁跟住而家試下放開手，再試一次。但是我總會找到你鼓勵。咁咪又跌翻落嚟有少少。咁你頭先捏住個鼻，你覺唔覺得有少少好似鼻塞咁嘅感覺㗎？咁所以唱嗰時咧，有陣時我哋去到一啲中音區咧，係有嗰種好似鼻塞嘅感覺嘅。咁你個聲線咧出嚟嘅時候咧，就會好實、好穩重啦。好嗱，你再試一次，加埋頭先講嘅上顎呢個位有少少笑容嘅，係啊。也許一生到底，高咗添，好嘢。一切超出估計，但是我總會找到你鼓勵。我哋試下跳去咧最後一句喎，叫做仇恨係嘛？仇恨用歌聲代替呢一段句啊，試下。用仇恨。仇恨用歌聲代替。我哋試下做多次鼻塞啲添啊，再做多次。恨仇用歌聲代替。係。咁如果練習咧，我哋就咁樣情況啦。但係加埋個音樂一齊唱嗰時咧，我哋就可以再加下自己嘅感情去抒發出嚟，就唔使話太多頭先一啲係分開練習嘅時候咧，一啲技巧上面嘅嘢啦。咁但係當你加埋音樂嘅時候咧，你可以平衡翻自己嘅情感嚟到抒發。呢個環節咧，其實我哋個個老闆都一定要講噶啦。呢個就係叫做老闆的秘密。會唔會有一啲係你不為人知嘅小習慣或者小秘密咧？同大家分享下。我哋嘅皮具清潔翻新公司，我嗰邊我有個習慣就係話咧，每次啲袋洗完翻嚟咧，我都會用個鼻去聞下。我點都會聞一聞啊，索一索嘅，睇下佢即係會唔會仲有啲難聞嘅氣味。係咁即係呢樣嘢我係改唔到嘅，因為我好執着嗰樣嘢，因為我知道大家可能仲有味嘅咁樣，因為有時手袋。唔單止係外觀要係乾淨啦，摸落去要好滑啦。第三樣嘢就係話咧，佢個味道。你聞佢啲皮味啊，定係聞佢啲清洗嘅味啊？聞佢譬如個內籠，譬如內籠嘅味道會係過唔過關啦？係會唔會仲有啲難聞嘅味道啊？如果仲有啲難聞嘅味道，我哋再處理多次咯。因為我知有啲朋友咧，好中意聞買翻嚟新嗰對鞋，未着過咧，好中意聞佢裏邊可能佢係嗰種膠水嘅味。係啦，其實咧，我而家通過呢個節目亦都可以所以講俾大家聽。其實皮係本身佢裡面係都有一種獨特嘅味道嘅。無論你係點樣洗，佢味道都會喺度。但係有時要點樣去界定佢咧難聞與唔難聞咧？但可能我哋着耐咗咧，就可能會有少少即係濕氣啊、腳嘅汗啊咁樣，可能會令到種第二種味道。咁但係有時有啲味道咧，皮嘅味道咧，我哋點樣洗都係冇辦法清走嘅。係啦，所以就係咯，大家定期保養啦，定期保養記得或者有通爽嘅地方咯，千祈唔好話着完之後擺埋鞋櫃噏住佢。係啦，特別落完雨揼咗，懶啦，掟埋一邊，跟住天氣又潮濕喎，咁變咗咪會用發毛隻鞋就會唔好啦。Hello Angus，啱啱我哋經過咗3個環節啦，第一個就係老闆嘅訪談啦，另外就係一個唱歌老闆聲咧唱歌環節，同埋最尾 Sammy 老師對我哋嘅指點啦，感覺如何？
感覺最深刻嘅話就係 Sammy 老師咁，即係話俾我知點樣應該可以唱得更好啊，要用跳個鼻啊點樣啊，邊個位要放鬆啲啊，其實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啊，我覺得。咁你覺得跳舞同唱歌喺即係喺個肌肉嘅運動方面係咪有好大唔同咧？我覺得唱歌係難啲嘅，唱歌係難啲嘅，因為要記嘅嘢好多，但係跳舞可能就會相對嚟講，對於我嚟講，唱歌難過跳舞。好啦，咁啊，首先呢度非常多謝 Agnes 你今日嘅嚟臨啦，亦都希望下一位老闆可以嚟到我哋星級老闆呢個位置，可以展現你嘅歌喉啦，亦都可以分享你哋嘅做老闆嘅經歷啦。多謝你今日嘅嚟臨，多謝，好，下次見，拜拜。